嗱，喺粵語裏邊啊，有唔少姓氏咧都好容易讀錯噶噃。譬如話呢一個咧就唔係讀仇啊，係讀求。譬如明朝有個畫家叫仇英嘅，呢一個咧唔係讀丹，係讀善。譬如話《隋唐演義》裏邊名將單雄信啊，就係姓單噶啦。仲有呢一個就唔係讀解噃，係讀諧。譬如明朝嘅才子咧叫諧進嚇。仲有呢一個唔係讀茶噃，而係讀渣。例如金庸先生咧原名叫做查良镛。仲有呢一個咧唔係讀句嚇，係讀勾啊。越王勾踐啊，原本就係呢個勾字啦。仲有呢一個就唔係讀華，係讀華。譬如數學家華羅庚。仲有呢一個難啦，呢個唔係讀凡喎，係讀婆啊。譬如話漢代呢有個詩人叫做婆音嘅。最後呢個仲難，呢個咧就唔係讀萬字嚇，而係讀麥琪，係個複姓嚟嘅。譬如話宋代迫害岳飛嘅奸臣咧就叫做麥琪薛嘅。